Hello，大家好，我係思敏，歡迎大家收睇我哋頻道。今日咧就翻嚟咗萬達廣場旁邊嘅，咁我哋而家呢個屋苑咧一路之隔，行路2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萬達廣場噶啦，所以行街睇嘢食飯完全咧就唔需要擔心嘅，因為你落樓就可以行路去到噶啦。咁呢個屋苑咧就係我哋嘅錦繡春光花園，呢個屋苑全資開發，分2期。咁我哋呢邊嘅右手邊咧就係佢嘅1期開發嘅，咁呢邊全部都係現樓啊，全部已經有入住咗噶啦啊。咁另外嘅話咧，我身後呢邊旁邊咧就係佢嘅一個2期開發。因為點解我而今日要喺呢個位置咧？大家睇翻我哋以往拍嘅一個視頻咧，呢度圍擋係未拆嘅。大家你睇翻2期已經全部落成咗啦。咁樓下嘅話咧就整緊啲花園綠化，全部整好咧就可以推售啦。所以大家可以趁住2期推售之前執1期嘅準貨，因為呢度嘅位置而家咧就係整緊嘅門口，呢度2期會有2側都會有門口，係直過去萬達，行路係好方便嘅。咁除咗我哋嘅日常嘅生活配套方面之外嘅話咧，其實喺呢度嘅環境咧個位置咧都係好優越嘅，因為呢個坑口位置係位於我哋嘅羚羊山峽啦，同埋我哋嘅鼎湖山之間兩邊中間嘅夾住嚇，亦都係穿插咗響我哋嘅肇慶端州區同埋我哋嘅肇慶新區之間嘅一個交通樞紐處。咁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咧，如果想返香港咧係非常之方便。行路嘅話咧，我哋可以行出去咧就可以搭公交車、搭巴士咧直接過去我哋嘅肇慶東站噶啦。所以我哋響坐高鐵啊返香港咧就好近。亦都好方便，唔需要話擔心我出街或者落樓冇巴士坐嘅。另外嘅話咧，如果你話係我想去其他地方玩啊，想搭下城軌啊呢啲嘅位置嘅話咧，你去搭地鐵嘅話咧，亦都可以係5分鐘嘅車程嘅啫。好啦，廢話少講，今期咧主要係想同大家咧去介紹翻咧我哋1期嘅青棟嘅單位啦。咁我哋而家咧亦都精選咗幾度單位嘅，我哋帶大家上去一齊睇睇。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呢度位置啦。咁佢呢邊屋苑嘅話咧，有2房、3房、4房嘅戶型出售嘅。2房嘅話咧，全部都係帶裝修去出售。咁而家嘅話咧，特價活動咧，2房咧可以去到係34萬就可以上車啦。咁我而家身處翻我哋嘅戶型呢度3房2廳咧，同4房咧就可以俾大家去選擇翻毛坯定係精裝修。咁佢呢邊嘅毛坯價格嘅話咧，而家我哋3房嘅戶型，我哋旗向呢套單位只需要49萬9就可以上車啦。我哋4房嘅戶型嘅話咧，就係去到52萬。咁稍後都會帶大家睇4房，我哋先睇下3房嘅。咁佢呢邊位置咧，3房2衛，餐客一體嘅97平方。入門口呢度位置咧，其實佢比其他嘅一個3房咧係少咗個玄關位置，大家好清楚咁去睇到啦。但係其實唔緊要，因為咧你可以睇翻佢嘅樣板房，佢將呢一邊嘅牆同埋裡面呢度位置全部係可以剝咗佢嘅，即係你成個面係做翻出嚟方方正正一個大廚房，可以講話比華僑城嘅4房120方嘅廚房都會大。咁你咁樣去設計嘅話咧，其實仲可以巧妙用翻咗我哋呢一邊嘅一個牆體，去做翻我哋嘅一個收納櫃，入嚟嘅空間咧，亦都會更加大咗啦，開闊咗啦。我哋而家呢邊咧就係餐廳，餐廳同客廳嘅位置咧都係同一個開間，去到3.7米嘅。咁個位置基本上3房咧都差唔多噶啦。但係咧，我主要帶大家睇一下佢呢一棟樓向住嘅戶型同埋我哋嘅花園。咁我哋而家咧係喺我哋嘅中層望花園，呢邊嘅錦繡春光咧，佢係做咗一個圍合式嘅一個設計嚟嘅。大家呢邊圍住，啱先我哋喺樓下呢度咧，全部都係花園，所以咧其實佢呢個花園咧唔單止靚，仲要好大，因為佢中間咧係唔會再有一棟樓去突出嚟去遮住你，所以你喺呢度位置係唔需要擔心樓層光線，因為你每一棟樓。所以全部光線都係向南係好足嘅，就算你低層咧都完全冇問題。咁我哋呢邊個戶型嘅話咧，開間呢度咧去到都係3.7米，闊度嘅話咧去到有1.5米。好啦，裡面就3間房，
嗱，呢度咧係我哋嘅一個客位。嗱，客位大家可以望翻出呢邊嘅窗口嚇，佢呢邊嘅窗口係同廚房係分開咗，所以呢邊你係可以開到窗。有好多三房咧係其實通往翻我哋嘅廚房係開唔到窗嘅，所以呢度你都唔需要擔心。咁另外嘅話咧，嗱呢度都係陽光房。陽光房咧，大家就封好佢做翻嘅一個雜物房啦，書房啊都 OK 嘅呢度位置。咁我對面呢度咧就係兩間房，其實佢同招商係好相似，基本上可以講係差唔多一樣。呢邊就係我哋嘅客房，不過咧佢就贈送嘅面積會大啲嚇。呢邊望翻出去，亦都係望正翻我哋嘅一個中心大園林。其實亦都可以望翻我哋剛才嘅羚羊山峽，因為其實佢就喺山邊。呢邊除咗近山，大家可以得閒去行下山之外咧，其實都好近我哋嘅西江邊。行路嘅話咧，都係10分鐘可以行到去我哋嘅西江邊上嘅啦。嗱，呢度位置咧，再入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咧就呢度洗手間，咁佢個位置咧亦都會可以做到浴缸嘅。嗱，可能鏡頭因為清水樓嘅原因啦，大家可能望唔到咧，係冇乜概念。建議大家上嚟實地考察一下。呢邊咧就係佢嘅主人房，大家望翻佢光線都係望翻花園。所以咧，其實佢呢邊嘅三房咧用嘅空間咧係好靈活。咁睇視乎翻大家嘅一個需求啦。咁因為佢兩間房之間咧係可以剝咗佢做翻一間房嘅，咁就睇大家嘅一個需求啦，係咪？咁我哋呢套單位咧，3房2廳97方咧，就係特價單位49萬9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繼續睇一下我哋嘅4房。咁剛先咧，亦同帶大家去睇咗我哋嘅3房單位啦。咁而家咧就上到嚟4房啦。4房單位108平方，4房2廳2衛，南北對流。我哋睇下呢個戶型。嗱，呢邊戶型咧屬於一個單邊嘅位置啦，咁佢入門嘅話咧，亦都會預留翻我哋嘅鞋櫃位置，佢個深度咧係比較深，去到有成60唔止啊，應該有成差唔多70左右嘅一個深度，所以呢邊咧可以做翻個玄關位置，我哋入門嘅一個鞋櫃位啦。咁呢邊咧就係第一間房，第一間房咧佢就四方方，大概咧都係3米乘3米左右噶啦，10個方，亦都係有飄窗贈送嘅。呢間房咧就連住咗我哋嘅客廳，因為佢係4房嘛，佢呢邊係連住翻我哋嘅客廳，所以咧如果大家中意廳大或者係想要做翻個橫廳設計嘅話咧，其實你可以剝咗呢邊嘅牆，做大個廳佢。廳開間去到有3.6米，所以如果你連接翻咗之外咧，咁你108平方嘅橫廳，你可以去到有成7米左右噶啦。OK， 咁佢呢邊咧就係餐廳，餐廳咧係同我哋嘅客廳咧係位置嘅大細係細少少，因為佢將個廚房係做大咗，裡面嘅位置咧都係嗰句108平方，依然係比華僑城嘅廚房大嘅，亦都會有個明窗，呢邊位置咧係可以去到南北對流啊嘛，因為都係飄窗贈送，望翻出去。鼎湖山就喺呢度啦。呢度咧，大家可以去呢個牆都係可以去拆咗佢嘅。如果想做 island 嘅朋友咧，你就可以將兩面牆拆咗佢。所以你個廳呢度同埋我哋嘅廚房咧，就唔會話突然間多咁多嘅一個牆體啊。你成個廳咧，你會大同埋會協調性會好好嚇。咁佢呢邊嘅位置咧，陽台係連住咗我哋嘅客廳。其實佢嘅開間都係去到3.6米，正常嘅一個開間啦。但係呢一邊嘅陽台位置咧，係可以望翻出去我哋嘅西江同埋我哋嘅羚羊山峽，所以就話呢邊嘅位置環境其實係好舒服，旺中帶靜。我哋繼續入嚟睇睇裡面嘅房間。呢邊咧係佢嘅客位，
因為單邊位置咧，其實你都唔需要擔心翻佢呢間屋，即係呢一套房旁邊會唔會有其他嘅戶型啊，或者有啲窗啊、隔離戶啊會望住你，係唔會呢個問題。嗱，呢邊咧係佢嘅一個陽光房，都係嗰句，大家係鋪翻我哋嘅一個呢邊玻璃全部封好晒佢。我哋呢邊睇睇，鼎湖山就喺呢度。肇慶咧就係有一句山中繞城，城在景中。嗱，坑口片區大家睇翻啦，呢邊係少咗我哋相對於鼎湖我哋水坑山水名城嚟講，我更加中意翻錦繡春江呢邊嘅位置，就係因為全部真係係屋苑嚟嘅，少咗嗰啲居民嘅一個擁堵啊。呢邊繼續，我哋睇翻我哋第三間房。嗱，第三間房咧，客房咧比較長嘅開間咧，去到有成4米乘4米，10幾個方。啊，呢邊嘅位置亦都係可以直望翻出我哋嘅山景。啊，旁邊會係我哋嘅主人房。嗱，主人房咧，佢會帶咗個洗手間，佢個洗手間會好大，大家望一下，108平方，佢個洗手間呢邊都係可以做浴缸。咁佢呢個位置亦都係望翻出呢邊嘅一個山角，我哋嘅向山嘅。咁呢個位置亦都係向南。咁同大家去講一下啦，因為今日咧會帶大家睇咗毛坯嚇。咁其實呢邊嘅屋苑咧，佢係可以帶裝修帶毛坯去出售嘅。咁其實咧，佢呢邊帶裝修咧，其實佢仲有一個好處。佢呢邊嘅好處咧，佢嘅裝修咧，你可以提前去同開發商溝通，即係你話，例如要換磚啊，例如我要剝咗啲牆啊，我2間房太多啦，咁我剝咗佢，咁我想做大嘅廳，我要剝咗呢度，你可以提前去溝通，即係可以避免咗我哋去2次裝修嘅一個成本啦、人工同埋我哋嘅時間。咁呢套單位咧，108平方嘅4房2廳2衛單位咧，去到係52萬嘅啫。啊，咁佢單價嘅話，set圍起身係4800蚊一方左右。咁如果你話我想過嚟，想要環境又好，交通又方便，咁我配套咧又有翻咁上下嘅咧，其實你不妨可以考慮翻呢度嘅位置。咁錦繡春江花園可以講得上係嗰種出則繁華，入則寧靜嘅感覺㗎啦。因為而家嘅話咧，亦都係處於一個一動清動嘅一個活動嚟嘅咧。咁我哋而家呢一期嘅話咧，賣完咧就會開售2期，所以如果要想執筍嘢嘅話咧，就快啲聯繫我哋啦。咁今期咧節目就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